因為三訂嗰陣時一定要俾你哋噶嘛，呢個係合約上寫明一定要你落三訂噶嘛，因為仲要確認翻咧咁多位咧會唔會喺度如期擺酒啦，係咪？因為如期喺度擺酒，因為你要寫翻個清晰嘅證明，就話喺唔喺度擺酒。因為如果唔喺度擺酒嘅話咧，咁我哋會作另外嘅追討嘅，呢個一定會啦，大家都明白㗎。做咩追討先？如果假設你唔落三訂啊嗰啲咧，一定要跟翻合約做㗎嗰啲就。咩叫跟翻合約？係嘅，條款入邊註明咗㗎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有豁免嗰度咧，就做翻就千萬蚊得嘅，冇其他嘢。豁免到你落三訂嗰陣時嘛，我哋會通知，其實喺8月同9月嗰度已經通知緊你哋啦。如果10月11月嗰啲人而家係想寫豁免三訂唔得，而家唔得，係啦，即係要隨時隨地，你中意幾時 call 佢哋又。係預約啦，其實嗱 OK， 我哋話即係而家係預約，我預約。不如我講埋入邊嗰個優惠嗰個情況先啦，好唔好？其實有啲人想聽下嗰優惠嗰度，因為之前咧大家都即係話wedding planner 嗰度未必話太重要。未必係太重要，咁 OK， 而家唔緊要，即係話對於呢個優惠，大家話未必可能幫大卡嘅話，咁就第一會有另外一個就係話5000蚊個婚宴之前嘅試菜，都係5000蚊 coupon 嚟嘅，可以喺度係啦，可以喺度做翻個試菜啦，因為好多客人都會喺度試菜翻嘅。第二就係話會係俾翻5000蚊你現金嚟嘅，係當晚折扣嚟嘅，婚宴折扣。會兩個，第三個就係 wedding planner 嗰個服務。total 係第三個嘅，咁咧就係三項入邊其中選擇一個嘅啫。咁而家唔擺嗰啲咧？唔擺嗰啲你可以上嚟做手續，即係話你放棄做咩手續先？放棄咗個場地啦，放棄咗個場地啦。啊，咁然後咧？然後咁當然啦，我哋一定唔會話再追究去差除翻你其他費用啦。咁但係當然訂金會沒收㗎啦，呢個大家都清楚㗎啦。啊，即係呢個就係即係你哋。咁睇得嗱，大家呢個就係你哋單方面嘅動作啦。即係你哋而家可以講一樣嘢，就係唔會再同我哋有任何嘅商討啦。公司已經決定咗，一定係咁㗎啦。一定係咁。係。即係唔需要再傾㗎啦。係。即係係啦，軍豪會一定決定咗。軍豪會決定唔關 lifestyle 個集團事。軍豪會我哋而家係軍豪會嘅啦，所有 logo 都係啦。咁就咁簡單嘅啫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會再個別聯絡咁多位嘅。其實有啲人可能會啱用嘅話，我哋會即刻聯絡你哋，即係簽翻個名，即係話確保翻，即係確認翻就話，我哋當晚決定舉行就得㗎啦。決定放棄咗同我哋協商嘅權利啦，即係我哋去告你哋咁樣就，你哋覺得係咁樣。其實每個人做嘅途徑唔同，即係你哋已經決定係放棄咗同我哋協商㗎啦，唔會再同我哋對話㗎啦。咁你呢個你自己話係咪先？我代表公司咁講出嚟。係。個行動係咁行法㗎啦，協唔協商我唔知咩叫協商，之前有咩意義去協商？你協商都唔知咁，你點出嚟？係啊，我唔知你之前有咩商議，絕對冇㗎啦。之前我哋絕對冇。之後就協商係啦，你所要求嘅問題，我答就答到此為止啦。你亦都唔需要再問問題。OK。唔好住，我仲有一個問題，我係9月份嘅。咁你，我想睇下你要我簽嗰份協議。OK， 咁可以冇問題。呢個先好嘅。點解佢又唔俾預約？企喺度得啦，你唔使行去一邊。9月嘅我哋揾你，其實如果你到咗就得啦。你頭先話預約過要。冇人揾過我哋。咁你真係全部都係9月啦，係咪？你理得我係咪9月啫？而家我問你，頭先你講嘅又而家唔同嘅，點解？我而家係我話，如果9月，係啦，你話事，係我話。你話係就係嘅。係。OK。係咪朋友啊？大家錄到啦嘛？陪你有冇啊 ？OK。呢個OK。你係啦。你貴姓啊？邊位啊？你話你係經理，你有冇卡？你上面嗱，呢我本身你俾俾翻我先。請問而家係咪仲有冇9月31號嘅客人喺度9月冇嘥啦，淨係得之前9月30號之前嘅客人啦，或者有冇？喂，因為費事阻住呢位小姐，呢位小姐要做登記。我哋唔加，我哋啲朋友嚟㗎嘛，即係只可以一個人入去。絕對係啦。一個啊？好驚啊！咁揾埋你個合約入邊另外一位，我相信合約正常嚟講應該係2位嘅。你可以揾埋佢上嚟啦，2位，我可以即刻俾你入去。好。但係譬如我需要啲法律顧問嘅意見，咁唔通我又要上嚟？即係你想見我哋集團嘅律師。我自己嗰個見你嗰個做乜啫？咁你要再預啦，如果要咁，因為我想問你頭先講嗰張紙，你哋有冇喺度俾任何新人聽？同埋你又唔俾我哋喺你講嘅協商8月至到9月嗱咁啊嘅入邊嘅優惠。你話我哋如果要攞決定喺度擺啊，就要簽協議啦。咁你個協議你要俾我睇先。係啊。咁我唔識㗎嘛，我都要俾翻屋企同屋企人商量下。你夾硬要我簽，我哋要簽。你講嘅意思係乜嘢咧？你依家要俾嗰個協議啊嘛。
你講個優惠係唔擺，即係取消宴會取消嗰個。OK， 咁你俾個資料我哋做份合約俾你哋先啦。因為你要俾人威，我都知我哋會出到俾你嘅，你放心。你即係之前，唔係你俾翻啲資料我，因為我唔可以就咁俾你。如果繼續喺度擺酒嘅人，你哋多兩樣嘢係咪？唔係你寫低我個名，你就揾到資料㗎啦，你哦，即係唔係你而家可以俾佢登記記錄啦嘛？唔係你頭先未登記，唔係你咪可以，你哋俾記錄咯，你而家係冇？係咪嗱？咁即係之前你哋公司講嗰啲話如果繼續喺度擺嘅新人咧，你就會做一個 guarantee account，然後俾嗰啲 statement 我哋睇，冇㗎啦，而家唔會有㗎啦。係有嘅。咁頭先你又冇，淨係俾三個。唔好成日問埋另外一啲問題好冇？而家呢個唔係另外一個問題喎。我突然之間同你講緊呢個。我決定喺度擺，我要睇你 statement 㗎嘛。有啲人就係要你俾個。即係你喺決定喺度擺嘅係咪？唔係，咁我要睇下你有咩行動。你諗完都仲諗緊啊嘛。寫條，OK，咁你俾啲合約我睇睇先，其實你係咪真係喺度擺？我真係唔清楚你哋係咪我哋嘅。因為我係俾你睇咯，你見到係。